之後咧，通常咧因為啲長腳喺呢個位置咧就冇乜肉，就好扁，即係冇乜肉。咁啊韓國人中意飲酒嘛，選下咁飲下酒咪有一樣有味嘅咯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食蟹肉嘅話，始終有呢個病位咯。咁咧就咁啊，假如我試蟹得一橛啦，咁咧就將一橛剪咗之後，咪啱啱好似個竹筒咁咯，中間先兩刀一切開就成條蟹柳就拎咗出嚟㗎啦。啊，咁啊聽起上嚟就咁啊食蟹都要教咧，原來真係好多人唔係好識開蟹咯，咁啊整親手啊！啊，咁總之就幫到你嘅幫啦，幫唔到嘅自己嚟嘅話咧，咁你就先整晒啲腳，然之後跟住咧就個價位剪斷咗佢咧，就通咗佢咁樣好容易食。因為你剪好晒先食，咁啊唔使煩咯，唔係一邊食一邊剪就麻煩。有啲我都知道嘅，佢係直情係放喺個口度咬串咁樣食。總之蟹你中意點食都得，只不過我哋覺得咁樣食係方便啲。咁啊再者咧個蟹蓋咧，咁就喺個屁股嗰個位嗰度後邊啊。咁啊一下過一揭就揭咗佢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蟹蓋你可以整蟹蓋飯啊！咁你就另外仲有白米有飯噶嘛？你不少少飯落去搞一搞，再加啲豉油啦，一豉油啲聲嘛。咁呢個咪蟹蓋飯咯。咁好睇住呢個蟹蓋飯喎，因為佢好香噶嘛。咁同埋表面咧仲有少少蟹膏啊。咁啊，如果男仔食咗啊，説不出啲快樂啊！咁啊女仔食咗係多摸啲快樂啊，真係咁啊，仲有咧整晒啲腳咧，咪有個圓形嘅身體嘅。咁嗰啲軟飄飄嗰啲咧，嗰啲腮就唔食嘅嚇，剪走晒啲腮佢。然之後點切咧？咁啊中間一刀過，咁咪兩個。咁又假如我是蟹的身體啦，咁一隻蟹一剪開咗咪兩塊咁樣嘅，攞住拳頭嘅。咁你就喺呢度闙剪3至4下咧，咁咧就已經可以咧揸住咁樣挑嚟食㗎啦。咁你已經可以將隻蟹解體咗，咁你可以慢慢食。咁如果你唔明㗎，咁等陣我落手咯。不過我會洗手先。等陣咧我哋要除鞋㗎。今次就係大件事啦，因為冇凳仔嘅。不過我搬啲俾你，你放心。咁開始係冇凳仔，我未講啦。開始冇凳仔，不過後來咧，我哋煩到佢死，所以而家咧佢哋有凳仔啦。所以如果你需要凳仔嘅，就同我哋講聲，咁我哋拎俾你啦。咁咧就總之我哋因為入去嗰間餐廳咧，好日式化嘅。除咗鞋之後咧，就等鞋架啦。咁跟住我哋用手去食飯喎，係咪識食蟹喎？咁你都想洗手㗎？咁佢1樓有廁所，2樓有廁所。1樓廁所男女分開嘅。2樓嘅廁所就男女一齊。咁可以分1樓同2樓啦。咁然之後跟住咧就埋喺餐台嗰度食啦。因為食蟹咧佢冇膠手套俾你嘅。咁所以就即係食嘢之前咧，咁你去洗一洗手啦。咁至於咧，因為呢一個咧蟹為主題菜嘅定食嚟嘅啫，set嚟嘅，咁就冇得加。可以加嘅就係泡菜同埋啲湯啊，或者頂籠係啲紫菜啊嗰啲咁嘅菜類咯。其他嗰啲冇㗎啦。咁不過應該都足夠飽嘅，咁大家好好享受。不過每一次食完呢餐之後咧，啲團友都顯得起啲好疲倦啊，唔知係咪食得太飽？咁所以咧，逢多張因去嚟太原咧。短嘅只不過係15至20分鐘，都好多瞓咗覺。所以有時我哋要將嚟太原啲嘢講咁一橛先。如果唔係咧，講到另外一橛嘅話咧，啲人鬆咗啦已經。咁所以食蟹咧就冇乜特別嘢嘅。不過我哋要解釋嗰個內容俾大家聽咯。咁至於咧，因為我哋去到梨泰院咧，咁都講咗啦，即係佢其實就廟街、摩羅街、女人街嘅混合體嚟嘅。梨泰院最出名係買幾樣嘢嘅啫。以前係多一樣嘢。就係一定係體育用品牌子㗎啦，因為體育用品牌子咧，你係最平嘅。因為佢根本就啲黑社會，佢哋即係譬如好似每個世界都係佢哋碌黑，俾唔到錢咁點啊？梗係肯定係收錢㗎啦，收唔到錢你賣嘢㗎嘛，咁我咪攞咗你啲錢當利息咯。咁我攞咗嘢去邊度啊？咁咪掟去一個地方賣㗎嘛，受梨泰院。所以以前梨泰院啲團好開心嘅，準備定㗎啦已經，因為我哋通常要帶你好似去尋寶咁嘅。搭 lift 落去下邊捐兩捐，然之後開咗個門，一半就係假嘢嚟嘅，即係 LV 啊、DKNY 啊，然之後入邊咧就有100蚊任揀嘅 Nike 啊，即係冇盒嘅，定係全部都真嘅。咁但係而家冇啦，掃蕩曬啦而家。咁變咗咧，依家咧買嗰啲體育用品牌子咧，咁佢如果係大減價都平嘅。而家個灣嘅匯率價計翻嘅話咧，其實未必平得過香港。因為佢係突然間咧，香港啲價跌咗，而佢啲溫跌咗啲，咁但係咧，相比下咧，佢都唔係咁平咯。即係好似我哋喺如果你覺得 Everland 嗰度嗰啲 Nike 平咗50或者40% 嘅話咧，
係抵嘅話咧，咁梨泰院都應該係差唔多咁嘅價錢嘅。不過就因為我哋香港興嘅同韓國興唔同，因為有啲可能我哋喺香港嘅話咧，就零零舍舍間款就炒貴咗，但係韓國冇炒貴啊呢樣嘢嘅。總之你買到就買到，買唔到就冇咁嘅啫。咁所以睇用品牌子啦，譬如買襪啦，譬如買呢個 Evisu 啦，咁譬如買護膚品啦，咁像呢啲咧就係喺梨泰院噶啦。咁等陣咧我再詳細講啦，因為到餐廳唔再咁耐啦。OK，咁我哋咧就要